佢5官認證落嚟啦，同時要近啲消毒。下個星期運動會唔使東京嘅同事每月就報名。聽日警訊錄影咧，需要10幾個同事下場。被投訴創傷分享小組要開始招收組員。今日晏晝響大房咧，用滿月之星嘅生日會，有蛋糕同埋抽獎咯。冇底死人仔，小姐你好，警察啊！阿 Sir 你好。頭先佢飛咗你啊，咁麻煩你身份證。小姐叫咩名啊？身份。我唔係英文名，親切啲嘛。我叫 Candy。係 Candy 啊，麻煩你俾個電話我啦。我哋唔好誤會啊，我諗住咧即係幫你跟進翻呢單 case，咁有咩進度咧就話翻俾你聽。你知啦，呢度咁多人，費事等佢。得啦，唔該晒阿 Sir。叫我阿飛咪得咯。哦，阿飛。Darling。咩啊？我哋部門有案要查嘅咩？梗係唔係啦，我哋管關人隱事啲人名啊！嗰度琴日腳雙 crossover 幫我咪住訂咗未啊？，我下星期六要做姊妹啊，你要幫我買糖。我話咪住啊，真啊，又話幫我寫份報告俾 Madam 豬嘅。但係 Madam 豬翻嚟未咧？一翻嚟即刻揾你啦，揾唔到你幾失落啊！你又好啦，有契媽照住，又唔使出去搏，淨係做個私人助理，買下咖啡，湊下仔，幾他條。唔該晒阿飛。小心啲行啊！醫生咧死人仔。做咩啊？俾人拉慣好有經驗啊？哦，真係有影人群底啊！仲影咁多人群底添，你仆街啊你！哇！你咁重口味，依個你都影？唔係啊 Sir 啊，考試壓力好大㗎，你俾次機會我啦。俾次機會你嚇！而家我話你聽啊，我以為初犯判得輕啊，包你上行動新聞，坐監嘅時候啊啱啦，呢啲咁嘅死人樣，晚晚屎忽唔得閒俾人通櫃啊你！阿 Sir 啊，你俾次機會我啦。咩啫？乖仔。誒，Madam，呢個花係南哥贈送嘅。你今日去出片啊？我唔係呢啲洗㗎。嗱，呢個咧落呢個柔順劑，呢個洗完之後咧，記得叫揾個套咧擺翻防潮珠噃。啊，呢啲就咁乾洗得啦。OK。跟住咧就接個仔仔放學，然後帶佢去學琴。跟手咧就買個3磅嘅蛋糕啊、紙杯啊、紙碟啊咁樣。今日我哋有每月之星生日會啊！嚇 Yes，Madam。速去速回喎，好多 report 等住你噃。Yes，Madam。我話唔俾條路你行，我單舊 case，有條友咧就喺海洋公園對住熊貓打飛機，拍叉形形同樂樂，你同我啃咗佢啊！啊，呢啲咁啊洗嘅嘢，最多俾人判服務令，我唔話兩隻熊貓嘅啫，執下啲屎屎尿尿，你肯啃咗佢，今日單嘢當無數。阿 Sir，我讀得書多，但係都唔好呃我。啊！你懷疑我啊你嚇？你縮手，俾唔俾啊？你懷疑我啊你？唔啊，我咁啊乖啦，放翻差館。新樓盤啊，有80%嘅面積嘅喎。沙圈冇動態，沙圈冇動態。馬主入緊沙圈，馬主入緊沙圈。我單低注意，馬主未齊腳，冇亂喐。超哥啊，好似今日叫我。
老襯埋緊佢，有老襯埋緊佢。頂你個肺，呢個邊個嚟㗎？得我去截佢。碌卡條啊！ hold 住，hold 住。做咩啊？掹錢使啊？又係碌卡。嚟，望住我啦！快啲咪。大鑊，過到你家陣，go go go！你唔好搶，落車！我即我你車。喂，你唔好亂嚟喎！我叫你落車啊！我唔要！我頭撞晒上嚟。喂，其實我都係警察嚟㗎喎。你幾歲啊？後邊架車追得好近喎。快撞到啦！小心啊！死我啦！兩個無聊佬嚟扮實 Q。唔使開啦，開唔到啊！我哋個部門接咗啊！咩接咗？哇！你今日撞爛嘢嗰啲單啊，連埋你之前幾單 case 撞爛嘢嗰啲累積獎金啦，你冇80歲都唔好退休啊！如果唔係搞唔掂。佢本來咧做埋啲燈柱啊、紅綠燈啊、街燈啊嗰條數都夠大㗎啦，咪跟住你要踩埋把車度，或者係中咁多保啦，咁大條數，邊個部門肯孭我哋啊？咁而家 CID 要搬新 office，咪順勢話個新 office 唔夠大，踢我哋走咯。咁我哋點啊？唉，咁都要諗辦法，順勢踢你走咯。有冇睇鐵達尼啊？喂，與其3個人跌落海，不如一個自己跳海啦。睇我哋兩個都唔知識游水啩？咁好難為你哋㗎喎。
咁啊冇所謂，話晒一場賓主啊嘛，係嘛？咁我臨跳海前，除咗要揾 Cap 啊、申訴專員嗰啲傾傾，就話你成日屈啲富豪啊坐遊艇過澳門玩，咁啊請飲紅酒啊，同埋喺村屋啊掘地雷嗰啲啊。日光日白都可以發開口夢㗎，不算自己人，原諒你，啲嘢俾我擲住佢先，政府嘢有錢啦。咁有咩好路數啊？犀利啦！你而家調去中陰新部門同我 cross over。咩中陰新部？中央新部門全名中央新部，係一個新成立而又唔知要嚟做乜嘅部門。入面全部係冇任何部門肯接收，但係又唔炒得佢哋嘅師兄師姐。佢哋主要嘅工作包括係俾告票啊、劃車位啊、訂購胡椒噴霧、搞各種聯誼活動、為警訊節目提供臨時演員、幫一啲冇結果嘅舊 case 埋單等等。準備好未啊？做同事，多謝晒，好似誇張咗少少啊！唔誇啊！你嗰幾箱嘢到咗㗎啦，帶你睇下間房先。好啊，唔該。我照足你以前嗰間房咁樣去設計㗎。呢個 PC Buddy 咧就係我哋部門 Madam 設計嘅，網上嘅投票率咧高過特首好多嘅。犀利！我有兩句説話想同你講講。好啊。哇！因為擺翻晒喺度喎。係啊，其實我呢度做嘢咧，好符合你做嘢嘅原則嘅。啊，最緊要唔好孭鑊，咁唔做就冇鑊啦。但係你又唔 suppose 晒嗰隻嘢嚟㗎噃。冇第二個部門收佢啊嘛。你知啦，我哋呢度係警隊嘅天堂，差人嘅樂土。你嗰隻嘢今次唔單止得罪 O 記啊，仲整爛我契仔架車啊！我真係唔好想見到佢啦。不如咁啦，嗱，我叫佢盡量唔好翻嚟，就算翻嚟咧都唔好俾位佢坐。阿秋 Sir， 冇位坐。喂，秋 Sir， 秋 Sir， 秋 Sir， 喂，冇位坐，秋 Sir， 喂，好嘢啊！屌，翻咩差館啫？翻沙把啦！喂，一場同事同你單聲啦，做差佬咧咪為揸啲家庭車啊嘛，揼極都係得個70，點追賊啫？睇單車啦，不如。而家我架車剪緊，遲啲咧俾單你 cam 錢。喂，你個位都幾闊落嘅喎，真係。關你咩事？喂，都未請教，我叫陳建飛啊，貴姓啊？我係 Johnny。阿 Johnny 啱啦，頭先 Madam 豬咧就同我講話跟你學嘢，所以咧坐你隔離。唔可能，咩都唔會咁做。你唔可能嘅，你自己問下佢啊。都醒啦，係嘛？啲嘢咁樣擺會唔喂，你做咩啊？你冇掟我啲嘢！喂！俾翻個位話我張得閒嘢，俾翻個位話。威仔傾電話。喂，阿媽。日前，一個香港旅行團從內地酒店出發到景點嘅時候，旅遊巴司機突然間心臟病發，導致旅遊巴喺馬路上左搖右擺。好彩有乘客及時幫忙，將車停住，避免咗一場意外發生。今次呢團香港人坐嘅旅遊巴出事，好彩當中有乘客咧機警敏捷，控制住部旅遊巴，救翻全團人，真係好似電影情節一樣啊！我哋好快咧就同呢位英雄見面傾偈㗎啦，我仲收到料，最新嘅發展仲浪漫過電影啊！喂，我嚟機場，你又嚟機場，你白痴啊！我機場嚟㗎，你嚟得我唔嚟得。我警告你啊！我嚟自我阿媽機，千祈唔好跟蹤我。我警告你，你再幾格近，你信唔信衝埋打你老母啦？係啊，呢啲嘢有乜感受啫？媽，冇事啊！看看你，哎呦，你怎么那么亮子？你係我個仔啊！
喂，衰死你過嚟幫手攞行李啦！屋企人都嚟咗啦，講下感受啦。我個感受咧，即係話做人真係好化嘅，因為呢樣嘢唔係話你計劃點咧就點㗎。如果你有咩嘢想做咧，你要立即去做咯。好似我同 Philip 咧，其實係初相識，但係經過我哋今次嘅生死一線之後咧，我已經同佢決定咗，翻咗嚟香港之後，我哋立即要結婚啊！恭喜晒啊！擺幾多圍啊？喺邊度擺啊？仲未諗嚟㗎，咁翻屋企先諗。我頭先講過好浪漫嘅發展啊！團友嬌姐同埋救人英雄 Philip 經歷今次意外，決定閃婚啊！我聽日 call 你啊，我翻屋企。媽，你到底怎麼啦？這個人你才剛認識，而且我也不認識，為什麼要嫁給他？玩嘢啊！兩個人加埋100幾歲，仲玩閃婚？你冷靜啲啦！我哋屋企多個女人啊，我同你有咩事有個人照顧嘛。哎，你放心啊，他的人很好的，他係救了我一命哎。家陣我冇照顧你咩嚇？我頂唔順佢個仔啊嘛！我今日一日忍唔住啊！我懟冧佢啊！那如果他只是貪你的錢呢？嗱，我話你聽啊，你唔好炒我哋老豆啊！如果我懟冧你先啊！你什麼意思嘛？你媽媽現在條件不好嗎？她為什麼只會貪我的錢？翻屋企啦！你拿行李啦。你呢隻咁嘅小學雞都唔知點考差佬嘅，做紙畫驗你唔夠硬啦！你啲衫你有冇幫人買㗎？喂，係你冇 taste 啫喎！我呢個 puppy look 冇問題啊！咩 look 啊？716啊？點解做警察一定要爛身爛世？我就係要識個榜樣俾大家。你打插啫啩？攞唔理你平時點講點交，家醜不才住，唔可以差館度叫我做阿哥。喂，恭喜晒喎！全完喎！以後一家人啊，要相親相愛咯喎！你冇啊！翻咗嚟之後，我哋立即要結婚啊！正所謂啊，搞同一條女咪叫襟咯。既然係老豆搞同一條女咧，哇犀利2個字，老襟。係應該係契兄弟啊！咦，咁啊真係契弟。你哋兩個喺度啊？哦，so sweet！你哋兩個而家係 brother 嚟㗎啦，快啲攬攬啦，錫錫啦！幾好咯，恭喜晒啦！而家多個細佬，仲多埋阿媽添，以後乖啲啦嚇。咦，咁你而家咪契弟佬？咁你哋之後兩兄弟咧就要相親相愛，唔可以爭嘢玩㗎嚇。阿長，你條友見完我冇耐嘅啫喎，又 call 我，等錢使啊？嗌飲嗌食啦，等錢使。係咪你請先？你請唔食折墮嘅喎。哦，係，招呼下佢。啊，咁啊要支啤酒啦，呢啲貴㗎，唔包嘢送酒咧。啊，要嗰啲咩黑松露西多啊，再整多個鵝肝豬扒包啊。好，喂，順便響鐘啦。我請客啊 ，round one。OK。喂。喂，好嘢嚟嘅喎，老豆掂啊嚇？limited edition 咧。limited edition 嘅。係。嚟1萬，做咩？我上次問你借1萬蚊㗎嘛，借1萬還2萬。真係揾到喎嚇，外翻佢啦，留翻自己用。3更窮5更富。我家陣冇3更窮5更富呢句話講㗎啦。我拍咗個好碼頭啊，孔長興。我家陣梗係揾食，佢好睇得起我添。巴閉啦！孔生請你托咩？乜都唔識，淨係識得打交。哎呀，人哋孔生旗下咁多生意係嘛，梗有項生意啱我做係嘛？乜做下學下學下做下咁啊，遲早係㗎啦。係啦。咁你發一達記住謝住我，我而家翻去辭工，等你養。你梗係做警察唔好啊！成班由細到大，個個都想做警察，個個都想做差人，但冇人做到啊！喂，記得咧，我10幾歲嗰時俾人打，你係拉住我去覆場，打我條友撲街，仲要俾差佬拉埋。你嗰陣時係保我啦，一個人孭晒。如果唔係我一點當差，跟人行古惑啦。如果你去咩嘅話，咪即係我做細。算啦，過去咗嘅嘢，你好地做差又好，好地升下警務處長，我就做你條針，要 exclusive 嗰隻。exclusive 都識講係咪而家？啊，一哥專用針係嘛？飲杯啊！就咁決定啦，我就跟你個孔生揾多2年錢啊，到時係移民喺呢個阿拉頭，
啲女人唔着衫嘅地方咯。着衫喎，你諗下，你香港喺邊度地方唔着衫啊？你話係只會一落架陳建輝，跟我翻屋企。我懷疑你同一名中國籍男子劉晶被謀殺案件有關。起身，跟我走。翻乜春好記啊？而家我死咗兄弟啊，翻屋企有用咩？呢個你兄弟啊嘛，啱啊。我懷疑你勾結黑社會分子，跟我走。我要見我上司。呢單嘢同呢個部門無關嘅，你唔使知有人攬到你。我話你知啊，呢個仆街成日炒我啲嘢，我今鋪一定搞到你停職啊！睇下點？周 Sir， 喂，周 Sir， 喂 ，Man Sir 啲兄弟，我做緊嘢睇唔到㗎，閃開啊！喂，俾個機會我同啲兄弟傾下偈啊，嚟啊！快啲啊！唔該晒，唔該晒，唔該晒。你哋做乜嘢啊 ？Man Sir 咧？喂，你搞到咁大鑊 ，Man Sir 幫你拆緊啊，點落嚟啊 ？Man Sir 叫我同你講，古惑仔飲嘢冇問題啊，飲完嘢個古惑仔死埋都冇問題啊。等陣 O 記問你乜嘢都好，總言之，劉晶係你條針，所以你哋兩個係會見面嘅，佢哋咬你唔入㗎。總言之，呢單嘢 Man Sir 同我啲花啲柴唔要，都會撐你㗎，兄弟。周 Sir， 喂，周 Sir， 喂 ，Man Sir 交代過㗎，自己人嚟㗎，幫幫手，嗱臨問完，嗱臨送佢走，好唔好？唔該晒。睇下點啦。不過咁，個仆街仔咧，把口好硬嘅，要通佢櫃咧，先至會講真話嘅。你唔係諗住我聽唔到你講嘢啊嘛？喂，你玩夠未啊？呢啲我哋部門嘅事，唔關你事。咁行啊，爽啦！行啊，快啲嘛！行啊！遲咗，唔好意思啊，唔好意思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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啦，歡迎你。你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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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好。呢度啊？係啊。哦。誒，伍生你好。嗯。幫你帶金花好嘛？你問我朵花？同你一樣咁柴，冇點帶啊？唔使啦。唔該晒，唔該晒。好不靜啦。唔係啊，陳生，我頭先咧同佢哋講過噶啦，不過政府嗰啲嘢係咁啊，覺得咁樣先靚，我再同佢講講。唔得。小姐，唔得。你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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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好。坐。你叫我捐800萬嗰時，我兩秒鐘應承你。多謝支持。唔多客氣。睇下朵花，喺殯儀館執翻嚟嘅。仲有啊，我話到明大會贊助人係個私人贊助個孔祥慶慈善基金啊嘛，而家變咗好事集團喎，集團上咗市㗎啦噃。立即跟進，立即跟進。跟條毛。我同你講啊，係一陣上到台啊，我交資料嘅時候唔該你大聲講，多謝個孔祥慶先生啊。一定。唔好女啊。好，一定。多謝你，多謝。阿飛，打翻佢。啱嘅，好耐冇見。唔係好耐啫，好似幾好喎。你個女朋友同你分開咗，都順風順水嘅啦。我最近喺公司集團個公關部度做 VP。你點解喺度嘅？做嘢啫。走嚟，過嚟先。多謝。嚟。好，多謝晒。其實我哋孔祥興慈善基金咧，成立嘅目的就係急市民所急，想市民所想。喺不久嘅將來，我就會成立一個扶人基金。邊個想從政嘅，要踏上青雲路嘅，你講我孔祥興 ，OK？ 孔生，原來話基金啲錢係同黑幫做生意賺翻嚟嘅喎，係咪真㗎？講你講下啦。孔生，你集團
前有冇同黑幫有生意上嘅來往㗎？聽我講，我真係好真誠咁聽你哋去問，但係你哋嘅問題係不切實際。唔該晒。借個，孔生，警察，我想問下，你有個員工叫劉晶，唔知你有冇印象咧？我公司好多伙計嘅喎，有黃晶、有吳晶、劉晶，我真係唔好為意。佢同我講係跟你揾食嘅，佢尋晚俾人開槍打死咗。我以局外人身份講咧，有啲人係死有餘辜，你要節哀順變。不過放心，佢嘅葬禮我會冠名贊助。咁我想問下，佢喺你公司究竟做咩？同埋你尋晚去咗邊，做過啲乜嘢嚟？我琴晚全晚都幫個朋友做記。喂，好仔，喂，襲警啊你！咩襲警啊？冇事，黑影嚟啫嘛，係咪？有事嘛？冇嘢。陳生，你啲家私搬晒嚟啦，麻煩你幫我簽收啊。啊，唔該。唔該晒。喂，你仲唔落車？落乜 Q 嘢啫？喂，馬少下，你唔好叫佢做老母啊！你逼我爆粗㗎。你黐線啊！你咁大嘅人啦，我揾支槍指住你，叫佢做老母咩？咁你有識話我咁大個人咯，又逼我同你哋一齊住，咁咪點啫？你又揾唔到宿舍，我住緊嗰間屋就嚟租入滿，咁點啊？嗱，我話你聽，你一係就上去，一係你自己揾地方住。嚟啦 ，Kenny。嗯。快點來啊 ，Johnny，快點來。叫 uncle 啊。陳生。唔使啦啩？哎呀，你那麼緊張，應該係錢嘛，慢慢嚟啦，一字生兩字熟嚇。不如我帶你上去睇樓先啦，好唔好？喂，落車啦，阿飛啊！哎呀，飛啊，唔好意思啊，我呢度咧得2間房，咁暫時你哋2個就瞓喺一間睡房啦，好唔好啊？遲啲咧，我諗下啲咩辦法可以間多間房出嚟咯，好唔好？唔使啊，呢間房幾好啊，2個人啱啱好。哦，咁啊好啦。喂，又唔早響，唔知屈機嘅啫喎。有乜所謂啫？你咪當喺學堂嗰陣時，同啲同學瞓有傾有講嘅。哦好啊，10幾年冇同佢傾偈，咁我今晚同你瞓一齊傾天光啊！喂，咪搞嘢啊！今日啱啱搬過嚟，今晚係我洞房花燭啊！你老豆20幾30年冇，你俾下面冇玩嘢啊！我求你啊 ！OK， 冇問題㗎啦。係，成客唔可以怪我哋，睇下點動。誒，同人哋傾下偈啦。誒，我哋夜啦嚇，瞓啦，嚟啊！哎呦，好乖豬喎！哎呀，遲啲你都要㗎。Good night。Good night。老豆，你見到㗎啦。你今晚落力啲，我唔想俾人食完我同食完咗，你知唔知啊？你想都唔得啊！爸爸，跟爸爹。做咩啫？啲雪花好感人咩？睇到眼濕濕。明明收埋咗老豆啲偉哥㗎，仲咁勁，可以搞到你咁咁嘈㗎。你唔可以咁樣講我媽咪。咩啫？一定係我老豆佔咗上風嘅咩？聽聲似你老母做緊主公啫喎。你仲講？舒唔舒服？好舒服。如果我唔係唔見咗啲藥，你仲舒服？唉，我瞓咗啦，聽唔到。喂，講時講啊，其實你老母都 keep 得幾好幾索㗎喎。哎呀，熊仔，唔怕同你講啊，
我同我老豆咧一早想踢你主人走噶啦，所以我同我老豆咧傾好咗噶啦。我哋忍住隻小學雞先，等我老豆嗲完佢老母，冚掂佢之後，我就挑撥離間，叫佢老母改遺囑，搶埋佢哋間屋，跟手就踢走個小學雞，買佢過孟加拉跳艷舞，好唔好啊？係咪？我都話冇事㗎啦。冇事喎，邊有咁順攤啊？你又想啊？點會咧？唔係我讚我自己嘅仔乖啊！佢自細都唔知幾溫和，從嚟唔會同你嗌交㗎。呢條女都幾得㗎喎！哇！咁嘅 pose 都得嘅喂，咁足啊！唔好啊！唔好咧！啊！你聽唔聽到有聲氣啦？就嚟㗎啦，就嚟㗎啦！邊有啫？除嗰條褲，除嗰條褲。你唔好生啲背喺度貪片啊！啊！你咁核突嘅，你自己嘢你掉落我呢度做咩啫？你真係大夫，大乜春啫？張紙巾抹個嘴嘅啫嘛，驚咩啊？我頂你啊！華方幫到你個鏈。喂，你冇搞我嘅鏈啊！吹呀！你冇搞我嘅鏈，搞啦！我幫你得啊！你唔得啊！喂，搞咩嚟？搞咩啊？點啊？你有眼神，你先出嚟！嚇！要我睇住佢？你哋兩兄弟嚟噶嘛？就算我唔叫你睇住佢，你都日對夜對住佢噶啦。而家俾保安局局長投訴啊！話你騷擾孔長興先生啊！孔長興揾保安局局長投訴啊？唔係啦，老周直打俾特首，特首打俾保安局局長，保安局局長打俾一哥，一哥嚟插你，一哥打俾分區指揮官，分區指揮官打俾老總，老總插我。我哋波部車度幾時輪到一哥插啊？咁係嘅，家姐有一日一哥直接插個老爺你啊，你行運。一個插我，插死你先啦！我就係睇得起你，先叫你去做。嗰個咁啊陳建飛啊，搞到保安局嚴重警告我哋，再衰多次啊，我哋全部都要燉冬菇噶啦。求下你啊，唔好再交你有錢佬啦，唔好啊，要搞我啦，我就食糧噶啦，唔好啊，唔該你啊。係咬兩。當我求下你啊哥。係。喂，你係咪人嚟㗎？關二哥你都搞？我哋幾時見過關二哥食百日之後食薯片咁樣嘅？仲有啊，人哋湯雞話人陳擺隻雞，你擺隻腳，你叫關二哥含腳啊？真係！哇！呢個説話你講出去，喂，你真係人嚟啫，呢係你文化，你新潮啊嘛，你可以融入人哋啊，你就調文職㗎啦。咩啊？文職？文職好啊，朝九晚五準時收工，求抽寫就搞掂啦，多靚女個個做住短裙，哇幾足！總言之咧，你同我24小時夾實佢，好似連體嬰一樣。千祈唔好俾個孔長興再俾佢騷擾啊！你做好嘢之後，我會調翻你翻嚟㗎啦。嗯？跟住殺完你啫，係咩燈豬叫我？佢叫你死你唔死？我邊有跟住你啊？你翻屋企，我都翻屋企啫嘛。啊，飛哥係嘛？大佬想見你。預咗啦。唔係，我都要入去㗎。大哥，點啫？要唔要坐啫？要坐就縮手啦。飲茶。
其實沖茶好得意㗎。你沖咗第一泡嘅時候咧，就覺得佢好苦，想倒咗佢；但係沖到第二泡嘅時候咧，就覺得好甘甜。你咁大班人夾我你，唔係諗住就係教我飲茶？好啲禮貌，叫海哥啦。做咩啊？啊，搏出位啊，搏扎職啊？對唔住海哥，對唔住我咩？對唔住飛哥。喂，插完就做下嘢啦，好嘛？嗱聲喎真係。喂喂，你今日好似見過我個女喎？喂，擦眼撞到嘅啫喎。係，話知你點樣撞都好啦，總之佢啊見到你咧。點啫？我行古話幾十年啦，我話天不怕地不怕，唯獨是咧，我呢粒女最令我擔心。佢都未見你之前咧，心情好差㗎，又戒手又拍丸，唉，真係好猛嘅，真係。但係今日唔同晒喎，見咗你之後咧，心情好晒喎，佢直頭嗱，你睇啊，連微博啊，佢都心花怒放嘅，kiss，連我都開心埋啊！嗱，老老實實啦。淨係得你勸得佢聽嘅啫，你不如你就唔好當差啦，當差係嘥咗你嘅人才啦。嗱，我得呢粒女，嗱咁樣啦，你開個條件啦，嗱點樣先嚟幫我手啊？好啊，你唔做社團大佬，我咪唔做差佬幫你手咯。嗱，姓李個仆街仔，你好嘢，飲杯。喂，哦。你同黑社會有路，路一條命。我以前同佢個女有路啫。好彩你而家冇關係㗎啦。警察同埋黑社會如果黐埋一齊嘅話咧，結局好慘㗎。黑社會同警察有衝突嘅咩？係我識咗個女之後，我發現我真係好慘啫。成次兩條馬路咁坐喺度，好似俾人當機嘅啫。不如翻屋企打飛機啦，好唔好啊？今朝打咗啦。咁我未打啊嘛，大哥。俾耐性得唔得？情人節好多情侶炒大鑊㗎，一炒大鑊啲女一嗌分手，好衝動嘅。佢哋衝動會點啊？佢求其揾條馬路上床，今晚我哋就有機會做呢條馬路。啊！你平時懵懵地，你做人幾有野心㗎喎。做人嘅嘢咧，一定要食頭位嘅，而家食好好啊！小姐，點解你頭先係咁同個 waitress 傾偈啊？我冇喎，係啊，我親眼見到㗎，真係冇啊！豬豬，你聽我解釋啦。差人啊！哇，小姐冇咩事啊嘛，佢蝦你啊？係啊。呢啲咁嘅禮物啊，俾翻啲咁嘅衰人啦。還翻俾你啊！唔使驚，我差人嚟㗎，我可以保護你㗎。女仔你都蝦，靚女都蝦，你有冇搞錯啊你啊？阿 Sir， 我冇蝦佢啊！況且佢都唔係靚女啊！你講咩啊你啊？攞個身份證出嚟啊！身份證啊！身份證啊，阿 Sir。陳國鋒，呢啲咁嘅人都跟嘅喎。小姐，你揾我啊？我有心事啊，我好傷心啊。傷心？你個樣好開心喎。有冇得救咧？你個傷口好深喎。咁點搞喎？翻屋企同你打兩針冇事㗎啦，好嘛？有事啊？哦，呢條咧就同老豆嗌交界嘅，呢個係第一個男朋友嗌交界，第二個男朋友送花界，呢個係岸平360壞嘅時候戒嘅。咁岸平360咧壞咗幾次嘛，咁咪戒多咗3條。得㗎啦，得㗎啦，唔使數㗎啦。咩啊？你唔中意我戒手啊？以後都唔戒，我以後唔戒手同埋唔剔嘢㗎啦。剔嘢咩？我尋晚見到你成笑成咁，因為剔咗嘢，你唔覺咩？我咪成日剔嘢㗎咋，我就係換膠嘅時候先剔嘅啫。以後唔換膠啦，唔換膠啦。我想問下，咁你冇晒啲嗜好，成日流長，你做啲咩？我咪咁樣咯，由朝到晚望住你。頭先邊個 WhatsApp 你啊？起初我都以為佢講笑，後來我發覺佢真係冇第二啲嘢做㗎。姐姐，你喺度做緊咩啊？我喺茶館開緊會啊，有啲打俾你。做緊嘢？做緊嘢你做咩 WhatsApp 㗎？你 online 緊喎，又俾我傾偈啊？嚇？姐姐。
我搞啦，就係咪搞完有望咯？我睇晒你電話入邊啲 message， 邊個係肥華？肥華咪差館個叉展咯，做咩？肥華女人嚟啊？點解 send 啲 message 俾你話 I miss you baby kiss kiss 咁？哦，嗰個 message 就話係我哋單案嘅重要證物嘅 ，send 翻俾我啫嘛。你而家打俾肥華，嗯？喂，咪喐啊！喂，係做緊嘢啊？點咧？唔會坐你好耐嘅啫 ，B B。我問你一條問題嘅。哦，好啊，你問啦 ，B B。你 Facebook 嘅 password 係咩啊？嚇咩啫？有啲咩我唔知得嘅啫？佢每次沖涼都會攞晒我啲衫入沖涼房，我再唔走，總會有一日俾佢切嘅。你喺度做咩啊？冇，我想開電視睇啫嘛。咁開電視睇啊？咁我咪聽唔到你喺出邊做咩咯？係喎。乖啦，翻去坐啦。BB，你做乜嘢啊？嚇？咩唔好啊？你唔好走啊！哇！冇尾啊！你個死仆街唔知錯，着衫做咩走？你有着衫咩？咁恐怖嘅？港女係咁噶啦，未拍拖之前咧就千依百順，拍拖之後咧冤鬼纏身。你啲青頭仔識咩啊？佢話唔定，你老母都係咁嚇咗你老豆嘅啫。喂，你唔可以咁樣講我老母。點解落嚟老豆迎接我啊？係咪媽咪有事啊？係啊，走啦！咩啫？有茶收縮水啊你？走啦！老爺，飯煮好啦，你要走去啦！喺度啦，仆街仔，你再唔走我哋滅門㗎啦！咁媽咪點算啊？我都冇用㗎啦，趕唔切。總之嗰陣有咩都唔好遲阿飛，你翻嚟啦！你一定係 Johnny 啦，咁啱啦，我煮好你哋飯啦，你上去洗手啦。啊！我醒起啊！我約咗同事食飯。我都突然之間成日我都要做同事食飯啊！你又係？我咪約咗佢食飯咯。但我煮咗你哋飯。老豆食啊！老豆最中意食住家菜嚟。老豆你食。老爺你咧？我你老母？你哋知唔知？為咗煮呢餐飯，要用幾多心力，花幾多時間？一個唔該，你知唔知我內心幾難過？喂，報警啦！放你條命咩？我咪差佬啊！總之一陣有咩意喐，幫幫頭射佢，你唔好阻住我先得。即刻食，即刻食！好嘢！啲餸齊啦，大家食飯。好嘢，好嘢。嗱，今晚呢個湯咧就係我煲嘅，所有啲餸咧係 Bessy 一個人煮晒㗎。Bessy 啊，你真係叻嘅啫，生得又靚女，煮得一手好餸。阿飛啊，得閒多啲帶佢上嚟食飯啊嘛。哦，好啊。老爺食飯，嬌姐食飯 ，Johnny 食飯，菲菲食飯啦，食飯。奶奶啊，你食肉片啊？哎呀，多謝多謝。知啦，我唔好食咁多肉啊嘛。好啦，咁我飲湯得噶啦。你幫我食啊？食啦，老爺。爸爸，唔好掛住我。你飲啲湯啦。菲菲啊！啊！我餵你食啊！啊？我話我餵你食啊！
食喎。飲啲湯啦。Johnny，你都食啦，食多啲啊。呢 Johnny，雞髀啊，雞髀啱你食。你兩個做乜停晒手啊？啲嘢唔啱食啊？有冇加料啊？表姐啊，我知呢頭咧水長水壓高啊，所以我特登買咗呢間好嘢咧孝敬你嘅。Bessie，你真係細心嘅啫。陣間咧，我一定要集翻封利是俾你先得。多謝。係啦，你聽日使唔使翻工啊？唔使。哎呀，咁你不如今晚喺呢度瞓啦。好啊。Johnny 啊，嗱，你今晚咧就瞓廳，將呢間房咧就讓出嚟俾佢哋兩個。嚇，咁就咁啦，食飯啦。菲菲啊，頭先我喺你間房咧揾到啲嘢，但係直覺話俾我知咧，呢箱嘢唔係你嘅。如果呢箱嘢係你嘅話咧，我會非常之唔高興，你明㗎啦。爸爸 ，Johnny， 話咗你嘅，自己啲嘢唔好周圍擺嘛，收翻好佢。我咩話 ？Johnny， 你睇埋呢啲帶啊！你作死啊你！你知唔知呢啲帶會傷心㗎？唉，你應承我，以後唔准你睇啊，知唔知啊？真係怪會咯。唔好意思，食飯啦嚇。我研究緊嗰個係咩嚟㗎？大家男人使乜尷尬啫？主要唔好太過分，對身心有益。唔係喎，我啱啱真係拗痕咋嘛。呢個咧就係不求人啦，拗痕好叻㗎。我同你講，我同你阿媽喺埋一齊之前啊，我都靠佢過咗好多年，不過而家唔使啦。你放心啦，我洗乾淨㗎啦。如果你想舒服啲咧，就最好係買到潤滑劑啦。買唔到你啊，求其搽啲花石鏈就得，檸檬汁就得。如果冇啊，番茄醬啊、沙律醬都得㗎。喂！我唔想再聽啊！喂，你坐咗我個位喎！你個位？全個公園啊，都知道係我瀟灑同犀利嘅地盤，想揾食係嘛？行遠啲！我唔走，你憑乜要講我走？你哋唔好煩我，俾我靜一靜好唔好啊？哇！你真係乜牙科都冇噶喎！
你有冇屋企人㗎你？你冇聽我屋企人㗎啊！自從我媽咪嫁俾陳生，佢兩爺仔就是呃我。陳生仲偷偷睇我打飛機。打飛機都俾人睇到啊！咁啊真係好大嘅心靈創傷後遺症啦。你嗰陣幾多歲啊？咩嗰陣啊？頭先啫嘛。頭先？咁頭先？唉，其實打飛機咧係高遠素個性，解決方法好簡單嘅咋，正正經經揾翻個女朋友，就乜事都冇噶啦嚇。嗱，有個女仔咧唔錯㗎，行啦，行啦，行啦，你睇睇先啦。佢好好心地㗎，晚晚嚟呢個公園嗰度咧就餵啲流浪狗。佢唔單止心地善良，仲有一種好強嘅能量。有個老懵懂啊，隻腳傷咗，同佢食飯咋，一食完飯即刻好翻，仲升埋職添。係一個好特別嘅女仔，佢屬於治療系女生。冇啊，冇阻住佢餵狗嘛。你鎮定啲嚇，識朋友咧唔得單憑外表嘅，點解你唔試下欣賞人嘅內在美咧？冇錯啦。要打哥、低嚟哥、空爆啊！小公主啊，我介紹個新朋友你認識，你叫做Johnny。はじめまして、我係小公主啊，どうぞよろしくお願いします。我識咗你一陣，好似識咗你好耐咁嘅。太近，太近，唔該，唔該。講咩呢？其實我明白㗎，我自己知自己事嘅，由細到大都冇人會望我多過3秒鐘嘅。佢哋個個都淨係留意我個樣，就算我幫人咩，最後都淨係會笑我，淨係會玩我，真係好難得犀利哥佢哋唔嫌棄我，又會接受我，我真係。其實我明嘅，由細到大，大家都覺得我係怪物、基佬。咁我哋咪天生一對咯。係 Johnny，其實你有冇諗過將來係做啲乜嘢？將來咧，我就希望組織一個家庭，娶到一個好老婆。唔好追住你啊！以後都唔會有其他女人同你上床。你起身啦，我煮早餐俾你食，好冇啊？但係咧，食完早餐你車咗我先喎。咪住，你幫孔長興做嘢噶喎。咁你知唔知劉晶幫孔長興做啲咩？晶啊，劉晶不嬲留喺個貨倉度喎，但孔生每次嚟揾佢咧，都唔帶我哋去噶，所以唔係好清楚啊。咁個貨倉喺邊？你有嘢求我啊？咁你識得點樣做啦 ，BB？
早晒啊，盧師啊！搞咩？我哋一陣間查案嘅時候咧，我哋唔會開槍噶嘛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就會打草驚蛇。所以咧，我就揾嚟呢一支伸縮棍。哇！呢支伸縮棍不得了咯，佢叫做監工王伸縮棍。哦，你睇，哎呀，轉咗啦，嘿呀又變長啦，同埋咧佢攻擊性強，係一個好厚嘅呢個碰分武器。知唔知自己講乜嘅啫？你唔明啊？我梗係唔明啦，都唔明你講乜。邊邊啊？專友，你呢碌咧伸縮金剛王咧，用完可唔可以讓俾我啊？我嚟對佢。嗱，你記住啊，用嘅時候咧拍片俾我睇。好靚嘅，記仔，喺啲貨櫃冇嘢。哦。點啊？啲貨櫃全部都係吉㗎。乜都冇喎，有啲咖啡豆啫喎。老闆冇做咖啡豆生意喎。個貨倉乜都冇，你都可以查到嘅咩？我倉得啲咖啡豆，梗係攞嚟呃啲緝毒犬㗎啦。就算係咁，啲貨都走晒，你仲有得查咩？所以咪帶嚟揾我見人咯。喂，開門啦，仆街！福 Sir， 咁錯檔啊？我哋老母多姓陳咯。哇！而家啲毒品都幾花款嘅喎。其實呢啲咧係我食嘅藥嚟嘅。我而家食藥啊，豐富個自助餐啊。啊，咁你就死得㗎啦喎！有心啊你！死之前嚇，我聞下呢包嘢同啲咩擺過一齊。今時唔同往日啦，以前啊冰啊、cocaine 啊，聞下就認得出啦。而家對住嚿屎都唔知臭。先，你流鼻血喎。搭半，差唔多啊。掃毒組有件秘密武器，跟我嚟啊！其實我哋呢個同事咧，嗅覺真係超強嘅。警犬聞唔到嘅嘢咧，佢反而聞到喎。好似之前啊，喺大榮話阿肥濤煮過咩餸啊，用過咩材料啊，佢聞一聞個鑊咧就知道啦。不過聽聞啊，佢就冇乜朋友嘅，平時由朝到晚就係同啲流浪狗一齊。今朝翻工啊，仲古古怪怪，唔知又話咩失戀啊，俾男朋友打啊。喂，你聽又冇用㗎，佢聞到你嘅。測過，未測，你測佢，佢測你，你掟佢，拍個拖，你餵佢用咩手？媽媽，喂，唔係啊，呢啲你都啱啊！你梗係受過好大刺激啊，定係有自毀傾向啊？打飛機俾老豆撞到，你都碎啫，咁大陰影嘅咩？尋晚，明嘅。真係冇夾埋㗎，乖乖地嗌谷偉中。你記住，你呢一世都欠我。得，以後呢套我嘅。而家仆街。翻嚟就好啦。你終於都知錯啦。對唔住。我一直都冇怪你啊！我一直都好想同我心愛嘅人去一次 Bavona， 見證一下朱麗葉嘅故鄉啊！好，你幫我問完呢包嘢，我就陪你去。咁落咗訂先。好。喂，其實呢度仲多人過皇崗，
不如我哋直接去皇崗算啦。熱鬧幾好啊！其實山頂對於我嚟講咧，好特別㗎。我細個咧就同爸爸媽媽嚟呢度好開心㗎。其實我話俾你知啊，我從來未嚟過山頂。咁就啱啦！我咧好細個就開始冇想有個 perfect 嘅約會㗎啦。所以咧今日啊，我做咗個 list 啊，我哋嘅約會有好多嘢做㗎。大睇下啦。救命啊！救你條命咩？嚟親山頂幫人做咗幾樣嘢啫。啊，睇下風景，睇下蠟像，買下雪糕，買下氣球，影下靚相，係呢啲嘅啫。以後搞掂佢啦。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，怕醜啊！慢用慢用，嚟，唔該。你咁熟嘅？你同邊個去睇蠟像、食雪糕、影靚相啊？咩啊？咪同你咯。上次嚟呢度，你仲食生蠔食到嘔，帶我啊？係喎，記咗。算你啦。好，我哋開始啦。第25號 ，Let's go！期望永沒有終點，繼續住。期望過細緻的戀愛很漫長，抱着我，不管風雨都欣賞，用笑聲打開戀愛天窗，用我的心奉上。就如我快樂逛一圈，我的美夢未揭穿，迷霧裏讓愛中斷，留我在懷內取暖，陪着我越行越遠，執子之手看盡後樂園，期望永沒有終點，繼續住。在禁區快樂也心酸，也許這段路太短，遙望一定那麼遠。能愛着還是心軟，陪着我越行越遠，風景都好美麗像樂園，期望永沒有終點，繼續住。來吧，閉上眼牽手，繼續住。南丫島啊，菲菲，你睇下。觀塘啊，南丫島嗰邊啊。係咯，南丫島啊嘛，西環大隻西餐。灣仔啊，冇啲方向感。做乜個方向感啫？我跟住你咪得咯。你帶我去嗰間咁嘅餐廳啊，賴咗嘢啦，叫嗰啲沙律啊，暖嘅，咖喱凍嘅。嗰個咁嘅伙計真係打佢啦，知唔知啊？佢究竟同我講咧話印度興凍咖喱喎，死唔死咧？我以前成日剔嘢，我老母壞㗎，啲嘢記得晒㗎喎。咁啊，呢啲係我人生裏邊最開心嘅時間嚟噶嘛，點會唔記得啫？哇！天際100啊，未玩過啊，100樓咁樣跳落嚟喎，咁你好好玩啊！頂，你係咪有病發啊？我都冇話攬住你跳。你咪鬼跳添啊，累死人啊！你自己撲街算啊！如果我真係撲街咧，你會唔會救我？咁如果你係自己走去撲嘅，我梗係唔睬你啦。咁如果你意外撲嘅，我梗係兜住你。歐狗子，細咩？本當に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した。做咩咁客氣啫？點啊？你係患咗絕症定係要辟邪啊？乜嘢意思啊？我個樣純情啫，我唔係白痴噶。你今日成日陪我喺山頂度癲，不外乎都係患咗絕症定係想改運咁啦。不過見你咁有誠意，我會幫你噶。乜嘢？你真係可以幫人改運嘅？我都唔知噶。不過我每次同啲男仔出完街之後咧，佢哋轉頭就閃咗噶啦。你唔使客氣噶，你今日對我咁好，好人有好報嘅。咁
我運氣都幾好嘅，唔使你幫我改換啦。不如咁啦，我請你食飯。唔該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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誒唔該唔該唔該。得㗎啦得㗎啦，而家香港咧係得啲自由行講國語咧先係你，我搞。你問嘢先啦。哦。服務員，點菜。唔該你啊，幫我問下咧，呢啲咖啡度咧有冇同第二個其他嘢擺埋一齊過？我試下。哎，小姐，这里不可以吃非本餐厅的食物的。他蠻有吃呢個食物嘛，揾啫嘛，呢個鼻子揾啫嘛。你哪一隻眼啊？看見他食嘢啊？左眼右眼還是四眼啊？嗯，沒問題，點菜啦。是什麼？我要冬檸檬茶，熱狗。小姐呢？小姐要三明治同埋礦泉水。誰要帶氣你唔帶氣啊？誰就有氣冇氣都無所謂，只要免費就 O 啦。我要波餅。波餅嗎？波餅。波餅。披薩。我要拍死他。要拍死他啊！拍死他。拍死他。普通話那麼差咧，你明白啦？明白我跟你說啊，我的食物啊，你別吐口水啊，要報警投訴你啊我。有兩樣嘢，一係 cooking， 二係教基本備案。乜嘢搞基本備安啊？即係冰。冰冇味喎，你都聞到？你理得我？唔係喎，我哋而家手頭上冇證據，佢個鼻都唔算證據啦。咁我又真係唔係好明啦。孔生做生意咁叻，你使乜走去做毒品啫？嗰啲咁撲街地產霸權夠賺得錢多啦，夠開埋啲咩藥材鋪啊、電器鋪啊、超市咁啦。真係代表個貨倉真係有嘢喎。如果個倉係冇嘢嘅，咁孔長興點會叫劉晶去睇倉啫？佢而家冇貨，我仲遲啲會借廿鋪。你兩條友唔係諗住又走去個貨倉度啊？哦，冇啊。無理要耕田冇人喎。咁看更都係人，人又要屙屎又要食飯㗎啦。都係我咗咁多貨嘅喂，豁免報關出口喎，仲係啱到添。他媽的，那麼多貨，應該找你的愛人嚟聞一聞嘛。他不是我的愛人啊。是你愛人，是愛人啊。對不起，你們幹什麼？徐總，我來。你他媽的是誰啊？我們是這裡的保安員。保安？我們來到這裡半個小時都沒有你，還保安保個屁啊你！主管呢？我是這裡的主管。你主管啊？對啊。我徐總約了孔先生見面，孔先生呢？等等，問下孔生未書，係咪將老細睇？我們你們是來，我們是來，我們走。徐總說這裡太不安全了，貨我們不要了，可以走了。走！操你大爺！喂，你哋普通話幾時變咁好啊？我冇講過唔識普通話。嚇？咁你估佢哋信唔信咧？徐總小姐。暫時應該仲得，不過去到架車度實唔得。仲有，如果走得甩，頭先打我嗰下，一定同你計。兩位嘉賓，我哋重新嚟排一次啦，好嘛？唔該兩位。舞動全城慈善夜，準備。
高啲啊！停！哇！你識唔識跳㗎？還跳啊嘛，遮住咗個鏡頭啊！我咪同你講咗好多次嘅，琴日講得好清楚，鏡頭向住呢邊面 ，keep 落啲3/7面啊嘛。話俾你聽，係唔係聽啊？我每年啊都捐成100幾萬㗎。係多謝總理夫人。你哋啲人識做啲先得㗎。話俾13姨太聽，我捐咗幾多錢300萬。 300萬啊！我捐咗300萬啊！300萬冇大頭。我哋兩個仔又係嘅，約咗客人嚟又唔通知聲我哋，我自己又唔翻嚟，唉，屋企仲立亂添啊！唔好意思啊，飲杯茶先啦。都冇。你係我哋 Johnny 嘅同事嚟㗎？暫時係，只睇下有冇發展咯。喂，你而家仲同緊我阿飛拍緊拖？哦，佢上次翻嚟揾翻我之後，又喺翻埋一齊啦。你係點樣識我哋 Johnny 㗎？我有晚半夜喺公園幫阿伯介紹嘅，咁之後啊，佢叫我問佢啲嘢喎，我問完佢就帶我山頂睇風景。我嘅 Johnny 半夜去山頂，佢啊打飛機俾 uncle 發現，咁我離家出走幾個鐘。打飛機？你有冇搞錯啊？我個仔啊做正自己咁大件事，你都唔話我知？喂，呢個係我個仔嚟㗎，你真係仲俾你撞咗，真係冇陰功啦！阿條漏石油氣咧，我用電磁爐啦。伯母，你去煲燶湯啊？我都冇煲湯。走咩？你到底做咩？做咩事啫？志敬，媽，冇事吧？嚇死我了！你來，我告訴你啊，剛才啊，全靠這位小公主啊，佢及時擁咗我哋出屋啊，你知唔知啊？你真係救咗我媽咪同埋陳生。唔係啊嘛？小意思啫，不過我 mark 咗落簿嘅啦，遲啲慢慢同你計。喂，邊位？哼，你自己間屋着火，叫咗你唔好多管閒事噶啦。我頂你啊！搞我屋企人，夠姜出嚟隻抽！喂，頂你仲要吸我線？福齊，喂，我哋可唔可以將呢單嘢交俾警察？你自己咪警察咯，咁樣叫埋你阿媽幫手阿飛啊！你揾夠未啊？而家你查案啦，查到出邊啲人就係搞埋你屋企人啊！而家好威啊，搞到間屋都燒咗啦，咁你而家想點啊？關佢咩事啫？而家我冇俾家用你咩？哇！好似我兩仔爺黐佢咁啊！你講。喂，而家間屋啊燒到燒通頂啦，我而家都未出過聲啊！出個聲，你又落嚟出聲，出到而家。你好細咩？咁你想點啊？咁而家佢搞我哋啊嘛，即係證明佢身有事啦。咁要拉佢啦，咁就要證明佢個倉係有毒品啦，明唔明啊？你有嘢求我，菲菲。啲部門搞掂晒啦嘛？冇嘢啊，放心啦。冇人做就得啦。孔生，開過咩事啊？做嘢？真係喎，大家都係爛攤啫。不過你呢個爛攤咧中意搽指甲，我呢個爛攤咧中意陀鐵。喂，我啲 EQ 好低嘅啫，好容易發爛渣啊！尤其是有人搞我屋企人，我一定搞到佢雞毛鴨血。臭呢條仔！喂，你知唔知呢個咩地方啊？知唔知咩叫 high class 啊？呢度唔係廚房，冇雞冇鴨嘅。我係撈地產嘅，邊個阻我咧？我就冚家產就佢間屋，明唔明啊？如果你想退休有保障嘅話咧，學下點做人。空無。講你啊！誒，襲警啊！起手！哇！又嚟一隻低等動物啊！你又話高級場所嘅嚇？軒哥 ，hello， 軒哥，頂你老味啊！低等動物。唔好意思啊，經理，我哋嗰啲同事好中意去啲高級場所度借廁所用㗎，我翻去會好好咁管教佢啊，唔好意思。
對唔住啊，飛哥，始終有人報警，我哋要做嘢，或者跟我哋翻。我媽要不辦？你報串啊？媽咪同陳生向差館度佢好講㗎。BB，揾到未啊？講俾你聽，啲咩嚟嘅？聽啊，踢嘢衰啊！唔係呢幾個字啊 ！Stand up, knock drugs out。呢個退休嘅倒數期表，900日，900日無風無浪我就退休。人哋溫州紅上市集團揾我做董事，我睇晒佢所有地產項目嘅保安，因為呢個冇腳痛、冇僭建、冇感情缺失，我就安全退休。我下半生無憂㗎。老爺，2年幾前我哋 offer 定份工俾你，你同阿曾生、唐生有咩分別啊？政府工邊個唔諗定後路㗎？一不明文規定嚟㗎啦。我同你講真，孔祥興啊，而家告你啊，我哋恐嚇佢啊，襲擊佢啊，打俾特首啊，叫我哋咁樣做嘢啊！佢而家燒我老豆老母喎！阿 Sir， 頭先嗰把聲係咪陳劍飛嚟㗎？搞我屋企我唔開佢拖啊！咁又係，燒你老母咩？阿飛，佢當我係老母啊！佢當我係屋企人啊！街。電話暫時未能接通，請遲啲再打過啦。老爺，我條女幫我查兇手嘅倉，而家話撲街了，打電話又熄咗機，一定有事，你幫我救佢啊！撲街2個字成日短信成日出㗎啦，我一日都唔知打幾多次。喂，啱啱熄機2分鐘啫喎，都唔夠24小時，你打999都冇人理你啦。仲要孔祥興個倉，你就叫我執包袱啫。阿 Sir 唔係講笑㗎。你哋去邊啊？Base 平時唔會咁樣發短信㗎，佢一定係有危險㗎。同埋孔祥興嘅倉真係有蠱惑㗎。佢兩個咩人啊？做乜要唔敲門就走嚟？開咩門啫？你有門咩？我喺隔離聽到頂唔順啦，過嚟主持公道啊！因為差館啊，主持公道梗係我。我做差人嗰陣時啊，你未出世啊！我破寶山銀行嗰單案嘅時候，你而家係1個中學都未畢業，都唔知你而家做差人點做嘅？由朝到晚派人投訴，又派啲議員插啊，又派啲記者插，又派啲有錢佬插，市民啲事你哋又唔理，古惑仔都搞得你哋掂，做咩差人啫你？而家有危險嗰個係我未來嘅新抱仔啊！你仲喺度遊花園玩射波？哇！你潑婦罵街，乜送個塔你啊？你拍你試下，你行埋一步，我即刻喐你先。喂，你我下屬喎，點解上司俾人恐嚇喎？仲執行任務？阿 Sir，佢係我老母，你話要撻佢喎？喂，你哋靜一靜得唔得啊？老爺，我知道我成日燥底，累到你孭鑊，你俾我出去救 Patsy 啊！今次呢個鑊我自己孭，我唔會累你。咩？點咩啊？次次都話你咩？要咪又我咩？咩點咩啊？呢張 warning card，我袋住佢，但係知道有人有危險，我都唔會去救。咁啊，差人我。阿哥，講得好。你幾時見過一個差人日日喺度打 report 唔出去作賊嘅？係啦，咪嘥晒我呢啲人才咯，我都唔做。咩人豬？做咩？我叫唔叫你走啊？啊？我話俾你聽，呢個犯，我覺得佢心理有問題，你啊即刻押佢睇心理醫生，押佢出去啊！仲有，佢係重犯，你話支槍，非常重犯，孭2支，快啲！我咩都睇唔到，頭先發生事嗰陣咧，我係喺廁所，我而家又去廁所啦。喂，老公，而家嘅差人人人都係好人嘅喎，要唔要表揚一下？表揚啊！你俾阿陳一健嘅電話。哇！我諗你真係退休咗好耐，上世紀嘅事。陳一健而家喺深圳開緊 disco。你退咗啦咩？可唔可以俾李修賢嘅電話你？佢未退。你真係以為佢差人啊？得啦，兩位走啦。我個女而家喺邊啊？我 call 齊碼噶啦噃。係啊，女咧係幫我查案先搞成咁嘅。你信我一個差佬一次，我一定安全帶佢翻嚟嘅。如果有咩差事嘅話，同樣斬我哋18碌嘅。有你個鼓勵，我更加有決心要救你個女添。等我啊！
發咗晒。嚴師傅真係厲害。佢話我今年命犯桃花，小心紅顏禍水啊！你跟我咁多年，我有冇搞過你啊？仲未？我為咗你食燒幾多嘢？哇！你幾時擺咁多喺個車度㗎？我一早準備好啦，冇咁緊多，準備定先啦，呢都有。唉，安全嘛，我哋係做咩？做呢個。啊，你睇，哇！迫擊炮啊，好勁㗎，勁喎！你因為幫佢哋，所以幫我做嘢？冇啊，佢有冇搞過你啊？唔多唔少，少少咁啦。有冇宗教信仰？你信咩？我信咩咧？結婚行教堂都唔錯嘅。我係講殯儀館啊，廢柴。呢支你都揾到，呢支你揾得好辛苦，同埋要係全部入面最貴嘅喎。叻仔啊！好嘢！仲有咩好嘢？煙霧彈係，好震撼彈。哇！仲有呢個 M60子彈，支槍咧，下個星期到貨。都算啦嚇，夠用嘅應該啊。咁多嘢，我係軍火佬買㗎。唔係啊，淘寶買㗎嘛。哦，呢個勁啊！史提龍咧嗰陣時拍《趕屍隊》嘅時候用過㗎。哦，呢個咧就500蚊一件，網上嘅評論話咧，佢安全過300蚊嗰件㗎。好安全㗎，安全。試槍先啦。唔，喂，大佬，呢個800蚊咧，真係氣槍攞嚟嚇人㗎。得㗎啦，用翻我自己嘅支。如果一陣有一粒子彈，打爆你個頭。一陣兵分兩路，一個上一個下。張英，我上面，你下面。啲聲。個個邊睇下？喂，小姐，呢度好危險㗎，快啲走，快啲走啊！總之，有人入咗嚟嘅，入咗嚟！快啲走！哇！救神！救命！小姐，差人捉人！
頂住啊！一陣間救你。唔係，好臭，打我細佬。人之間咁臭就起俾佢。我估到你啦！大佬，知唔知啊？有神有乜？定家大佬！強啲啊！你個粉腸啊！仆街仆衰運喎你！喂，起身啦！我哋次次都幫唔到手，淨係陀衰家嚟。邊有啊？我今日咪救咗你咯。我點解幫唔到手啫？你幾時救過我？喂，我哋咁高嘅地方跌落嚟都冇事，即係代表我救咗你咯。仆街就有你份。唔係喎，你知唔知？大佬小心！雞仔，雞仔！我拉出嚟，喂你冇嘢係嘛？你仲以為係你話事啊？而家成隊警察嚟緊呢度拉你喎！嗱，我俾兩條路你揀：一放低槍跟我翻窗自首；二你放低槍喺後門走，乜都睇唔到。我做生意好老實嘅。我有服務承諾嘅，我唔會走，除非我啲貨去晒楊家手上。我俾兩條路你行：一，你辭職跟我；二，就好似劉晶咁樣。劉晶咪就係跟你，俾你懟冧咯，叫我點跟你啊？嗰條仆街啊，食我嘅、着我嘅，穿我櫃桶。你呢個 B B 仲要抄我啲嘢，你咁多做乜嘢啊？你咪妒忌我有錢啊，仇富啊！我數3聲，你再唔出嚟，我哋包低佢。1、2，咪住，菲菲，我想問你一句説話，你有冇曾經愛過我？喂，你聽到㗎啦，佢幾難頂㗎啦，你幫我懟冧佢啊！我神咗水俾佢㗎，你懟冧佢1年8年，我請你食飯。你啲講嘅係咪仆街啊？人哋都唔中意你，你仲俾人搞？你唔俾我搞？我搞幾次咋？陳建飛，你好嘢。你信唔信我？我而家就當住你面解多刀啦！我數3聲，
你再唔出嚟就包佢1、2。baby，我知你唔會抌低我嘅，我知你愛我嘅，你好犀利啊！你估到我俾你嘅阿木 ，I love you。冇嘈，家姐。喂，肥仔，醒啦，走得。喂，醒啦，咪扮嘢啊！唔梳咩你啫？起身啦！做乜嘢啊？你定下我咯喂！喂，雞仔，你頂唔到，你冇同我頂我2槍，仆街！醒啊！醒啊！我叫你醒啊！我應承你，你醒咗之後，我以後都唔打你，我唔恰你，好冇？我唔爭你啲嘢玩啦，我俾翻你坐啊，凳！醒啦，好冇啊？好難得先有個細佬幫我玩嘅，仆街！做咩啊？我起身啊？喂，你又唔係死，你攤喺度有成口血，你做咩你？唔係嘛？咁你知我係一個文員嚟㗎嘛？咁咧，我今日咧打到1日㗎，跟住咧我哋要喺咁高嘅地方跌落嚟，我覺得好攰啊！嗱，同埋我夾到你，你都知你咁重啦，係咪先？咁呢個血啊，我知啊，我咬斷我條脷啊！你係咩啊？你紅嘢咁喎？喂！喂！我啱啱好似聽到你嗌我細佬嘅喎，我打死你吧！乜都冇講過，你乜都冇聽過。唔係嘛？我真係有聽到噶嘛！你呃人，你講大話。咁熟嘅呢句。兩位冇事嘛？喂，喂，喂，真係好睇啊！我唔識講我哋打份報告啫，嗱，報告你咧，拍檔咧，今日幫我打2份，一份咧交落去，一份千祈唔好擺個名落去，因為唔知即刻反應係點樣。你知我就我口量啊，體諒下。啊，各位伙計，幫我 check 下睇下仲有咩料。Yes sir。唔該，唔好意思。我頂你啊！又要威又要戴頭盔。喂，唔係，打多份冇我嘅。一個人打幾廿個，有人信咩？你阿媽信啊嘛，幾開心。菲菲，等埋我啊！我阿媽都唔信啦。等埋我啊！菲菲，我飛乜春嘢啫？其實咧，你仲未答我。你有冇愛過我㗎？港女啫，港女。喂，執多次我聽好冇？Temple， 係。你係個周偉嘢。 Yes，喺度。你搞成咁嘅，大丈夫ですか？冇事啊。喂，我哋啱啱啊，我就係上面嘅，好高嗰邊，我掉喺左邊喎，跟住咧我就砰砰跌到呢個，跟住我要喺呢個位置咧，叫做阿飛，就係我大佬，佢2槍，你睇我背後我幫佢擋嘅喎。有窿嘅。
有窿唔緊要，最緊要咧就係呢件嘢我係淘寶買嘅，500蚊，而且叫咗我一名喎。買貴咗。你好多血，你唔使擔心我唔再掂你啦。最緊要，小學雞坐住西，乜都認為最滑稽。脫掉外衣，脫掉上衣，着情來意，玩得開放啲，要去盡啲，要放蕩啲，要過分啲，開個交友篇。日頭返工扮晒乖，夜晚落club亂咁嗨。遇到好嘢就去街，萬一送嘅就要快。再就要世界有嘢唔會嘥，用心去愛就會快。用力大跳，夏天最怕要食晒，未必最真意要 try。在家冇飲唔夠 free， 落街戰鬥興奮啲。欲望大了，日本嗰個爽快啲，熱狗嗰個餐前啲。再就要大聲叫會高興啲，靜靜雞會被裝啲。用力大跳，飯堂最愛蒼老師，從工賺完愛麗絲。啊！